我哋咧而家等緊影迎賓相，我哋未有燒豬食嘅，慘啊，好慘啊！就等佢燒豬。我會接力，接力，到呢度啦。失散兄弟啊，望下。哦，不掂，哦，不掂。鏡頭1、2、3嚟嗰張，一開始佢哋會俾杯 welcome drink 你，嗰杯嘢咧就叫涼薄松露，咁係一杯薄荷梳打嚟嘅。另外咧，佢仲會有啲青檸汁俾你啦。我就咁拍咗杯汁喎。唔係喎 OK 喎，酸定過甜嘅嘢等於。前菜係紅布海鮮，裡面有帶子、蝦、南瓜、蘑菇、番茄同埋柚子嘅。不過佢個骨，我就真係估唔到係咩食材啦。首先啦，呢碟嘢咧係我哋係唔知食緊咩，即係足夠嚟。啊，呢個好明顯係南瓜嚟嘅，呢個唔係有番茄啊！我未攞番茄啊！我食過都似番茄。救命！都成嚿嘅肯啊！我唔啊！番茄嚟嘅。啊，呢嚿係真係蝦嚟嘅，正常蝦。我已經放棄食埋個蝦味。跟住呢個，我睇唔到係咩。太啱啦！呢度啲南瓜都冇食過。南瓜啦，或者黃瓜啦。總之係蔬菜嘢啊，怪怪嚟啊！即係坦克睇唔到。帶子，凍食嘅，係凍食，加你唔好諗住係中式嗰種，因為我見到好似有啲透透地嘅透明嘅透。OK 嘅，加係糖。我話呢個手我真係唔知係咩嚟啊，解構唔到。呢個手係有牛奶味。牛奶奶粉味。你當係糖咁？唔通係鈣片？好驚喎！你而家補鈣。糖咯，可能係，唔知啊，可能係糖咯。好啦，個前菜大概係咁，拜。哇，佢已經沉咗。好啦，希望唔係 M 湯。畫面咧見到係點解我冇句好嘢？番茄。但係你每日食番茄肉。係啊。1年1次，應該係儲埋1年嘅 M 嚟嘅。我有食嘢嘛？你講埋呢個真係黃標啊！仆街！我真係 man 咗。呢個人係咁嘅，係咁講。OK，冇問題啊！大家都係呢類人。有菠蘿骨。
佢食咩咧？好驚啊！我哋而家咧4個咧都係食牛啦，咁咧我係啊，咁我咧首先試咗。食個腦先啦。係咧，食咗個腦先啦。你唔好食腦。咦？佢裏邊係有啲嘢嘅喎，其實佢裏邊係咁樣嘅喎，係咩嚟嘅咧？佢好似一啲好似魚蛋咁樣，但係有少少番茄味嘅魚蛋咁樣咯。但個口感係一咬就好容易碎咁樣咯。係啊。呢個係腦嚟㗎嘛？係啊，呢個係腦嘅形狀咯。跟住隔離呢個就我試下呢粒先啦。我諗呢粒應該係蒜嚟㗎，所以我唔食啦。你俾我咯，應該。嚇！咁跟住咧就有呢個鬼鬼啦，鬼鬼應該都同啱啱同上一道菜嗰個應該差唔多，我估。係啊。魚蛋。係啦，你又係咯，你試下。唔係個腦啊，講緊個腦。呢個有啲呢個唔知咩，有啲酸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完。開㗎。係啊，入邊可能咧有個層開㗎，會唔會係將嚟就將嚟就瞓緊覺咧？哇！咁我唔好搞住佢哋喎。左人瞓覺會咩嘅喎？跟住咧就可以用個北水去幫埋一齊。哇！佢要幫埋。好，對佢話。打得佢啦，可以打開嘅。原來可以打開嘅呢個。呢個就係嗰隻左人幫嘢燒春袋㗎。喂，講呢啲。呢個有儀態咁撩開佢啦。頭先係徒手嘅。我以為係個個唔同添。啊！我冇撳掣，傻嘅。又要封官先，封官先。封官，再嚟個。嚟開官。好啦，咁我而家試下呢個甜品先。咁佢真係整得好精緻啦，你睇下嗰個有官添㗎，個官上面仲有隻鬼魂啦，好得意啊！隻鬼魂係白朱古力嚟嘅，應該係，同埋呢個都係白朱古力嚟嘅。掀開咗先，呢啲最靚嘅留翻陣間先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試一試先，佢似係朱古力啊！朱古力。下面係 mousse， 紅色呢個係唔知咩嚟睇下。士多啤梨。因為佢裏面嗰層仲可以烤水。係個底啊！朱古力 mousse 佢加士多啤梨碎咯，食落去先。仲有啲脆脆喺度。唔會話好甜咯，朱古力味 OK 嘅，都重嘅，咁唔會話俾個牛奶味冚咗咯，幾好食呢個，唔會太甜。比起呢杯嘢飲，我覺得呢杯嘢飲仲甜，係啊，勁甜咯佢係。如果係一杯茶就更加好啊！好專業嘅分析啊！係啊，我有寫食評啊嘛。因為我淨係 feel 到甜，好甜同埋唔係好甜，同埋我第一個感覺係呢個甜品係大份過條牛扒咯，個面積。嚇唔會啊？差唔多我諗係。唔係㗎，牛扒厚喎，有2嚿喎。都係嘅。係啊，都滿足嘅食落去。係啊，唔錯，整得幾好。佢個未去到個醬咯，個士多啤梨佢係有少少果肉喺度嘅都。係啦，應該係士多啤梨應該冇錯，一係就紅莓。係，總之每類嘢粒咯，係啊，佢又唔會好甜就非常之好。香港人嘅要求，甜品唔好甜。係啊。除咗阿姐同埋 Sally 同大家互動之外，仲有 band 隊嘅演出添喎。其實呢，場裏面嘅工作人員都超級好啦，佢哋都非常入戲嘅。即係你同佢講嘅話題呢，佢會俾翻 feedback 你啦，俾好高嘅情緒價值你添喎。提提大家，如果大家都想參加呢個咁好玩、咁好食嘅盛宴，就要上翻迪士尼個網頁度訂購啦，優惠期去到11月2號。記住，價錢係唔包門票㗎喎。拜拜。